各位姊妹平安。今日咧係大齋節嘅大齋期嘅第一個主日，咁咧就有啲教會咧叫呢段時間咧叫做大齋期啦，有啲教會叫預苦期啦，有啲教會叫四旬期啦咁樣。咁無論點都好啦，就係由咧啱啱個星期三開始，咁可能有啲姊妹咧就去到呢一個嘅即係無灰嘅崇拜咁樣。咁跟住咧，我哋就有40日咧進入叫齋期嘅時間啦。咁咧就係復活節前嘅40日，唔計禮拜日。咁咧就幫助我哋咧好好咁樣咧嚟到準備我哋自己啦，去認罪啦，學習放低啦，去過簡樸嘅生活啦咁樣，好好咁樣準備自己咧去迎接主耶穌基督嘅受難同埋復活。呢個傳統咧就係因為咧即係其中一個咧就係今日呢個經文，耶穌咧受40日試探呢一個咧即係嗰個嘅經文。咁而同時咧，亦都係因為咧喺復活節裏邊咧，我哋都反思到咧，因為我哋嘅罪咧，令到主耶穌基督咧被釘喺十字架上邊。所以喺復活節之前咧，我哋就有40日咧進入一個咧循例會就叫大齋期嘅日子。咁跟住咧就讓我哋咧去準備我哋自己去守齋啦，去過簡樸嘅生活啦，去學習一啲放下啦。所以咧教會咧喺呢一個節期上面咧都有好多配合嘅，例如我哋嘅蠟燭會變咗做紫色啦。我哋啲花咧唔會插到好鮮豔、好開放、好大朵嗰啲百合啊嗰啲咁樣，而係都有深沉嘅顏色嘅一啲花咁樣。咁咧呢一切咧都係提醒緊我哋咧，我哋進入咗呢一個大齋期嘅當中，嚟到去咧藉住悔罪反思，藉住咧過簡樸嘅生活，去咧係即係經歷上主俾我哋恩典，同埋咧去將我哋一啲嘅罪咧嚟到去放低。咁喺每年大齋期嘅時候咧，我都會咧話俾弟兄姊妹聽咧，我哋今年嘅大齋期做啲咩，即係大家都知道啦，係咪？咁咧就希望咧藉住弟兄姊妹咧成為我嘅監察者同埋代禱者，等我咧喺呢個40日嘅操練裏邊可以人提住我咁樣。咁咧就我之前都提過咧，有即係我好多時咧試過唔同嘅禁戒啦，大家最記得就係我講過自己戒咖啡啦，係咪？咁咧今年咧我預備進入大齋期嘅時候咧，我就自己喺度諗。我咧應該要戒啲咩咧咁樣？咁咧就我咧幾個禮拜前咧喺北貴嘅時候咧就講到同佢弟兄講，我諗緊我今年咧戒甜食啊咁樣。點解要戒甜食咧？即係甜嘅嘢食咧咁。個原因就因為咧呢段日子咧，我覺得自己好大壓力，我就多咗個壞習慣，就成日食甜嘢。我咧翻到屋企夜晚咧，我都食幾粒糖啊咁樣，或者食啲甜品啊咁先瞓覺 ，keep 住令到自己好開心咁樣。因為咧發覺咧，而家我要靠甜嘅嘢食咧，幫我自己咧保持住開心嘅狀態咁樣。咁咧搞到咧即係唔係好掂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我咧想啦，我自己諗，我想咧喺呢40日裏邊咧戒呢一個甜食咁樣。當我咧咁樣講完道之後咧，落咗台咧，啲弟兄姊妹咧無限嘅意見回饋俾我，包括咗啲咩？牧師啊，其實減肥咧有好多方法嘅，係嘛？咁咧唔一定要即係戒甜嘢，除咗呢啲之外咧，你可以咩生酮咩食嘢啊，可以咧咩168嗰種即係食嘢方法啊出嚟。跟住我同佢哋講，我唔係要減肥，雖然我肥啫係咪？但我唔係要減肥呢40日，我係要咧學習放低，將一啲咧係捆綁住我嘅嘢咧嚟去放低咁樣。咁於是乎咧，因為呢啲弟兄姊妹咧太多即係回應啦咁樣，咁於是乎咧，我就諗啊，其實呢件事係咪唔啱咧？即係或者我唔係唔應該攞呢樣嘢嚟作為嗰啲40日大齋期嘅即係行動咧咁。於是乎咧，我就花咗啲時間去祈禱問神咧，係咪咁咧咁啊？結果咧，有其中一個弟兄姊妹俾我嘅回應咧，令到我咧喺祈禱裏邊咧好大嘅感受。於是乎咧，我就揀咗咧另外一樣咧，作為我呢40日大齋期我嘅行動，係啲乜嘢咧？就係12點前上床休息。咁熟我嘅弟兄姊妹都知道咧，對我嚟講呢一個好大嘅放下嘅學習嚟嘅，因為我冇1、2點咧，我都唔會瞓嘅。尤其是我依家住喺教會啊嘛，係咪大家都知？我上2層就係屋企，落2層就係辦公室㗎嘛。咁所以我通常咧，即係起碼12點幾1點咧，我先至由辦公室上2層樓翻屋企咁樣。所以咧，要喺12點前上床休息咧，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但係咧，呢一個嘅感覺咧對我嚟講好重要，即係嗰個弟兄姊妹嘅反思。個原因點解咧？就係咧，係咪真係要做到咁夜咧？佢咁樣問
係咪真係要做到咁夜咧？咁其實咧，當我去預備呢個大齋期嘅即係準備呢一件事嘅時候咧，我都問自己其實係咪真係要做到咁夜咧？咁坦白講，由星期三開始啦，大齋期，其實咧3、4、5晚我都做唔到嘅，我係12點幾先離開辦公室嘅，我係咁樣。咁但係我反省咗3日，我做緊啲咩咧？係咪一定要做到咁夜嘅咧？我慢慢發現原來有啲工作唔一定係需要咁急，急到一定要嗰晚完成。其實第2日朝頭早都可以嘅，咁樣。咁於是乎咧，我就開始睇見咗原來唔係真實嘅需要，呢個咧純粹係我自己俾我自己嘅感覺，或者俾我自己嘅一種覺得咁樣係好一種咁樣嘅意識，以至到咧我就成日都係咁樣。咁結果大家都知，又咪成日都夜瞓，係咪？個人咧就即係精神會好差啦，我就會好暴躁啦，係咪？好多人都知道咁樣。咁所以咧，於是乎咧，我就即係喺呢40日裏邊咧，以即係12點前上床休息咧作為我嘅即係行動咁樣。咁啊，感謝主，雖然咧星期3、星期4、星期5成做唔到咧，去到星期6開始得啦。咁啊，星期6晚即係從晚咧就開始得啦咁樣。咁咧就我相信咧開始步入正軌啦呢件事。你知我點解要同大家去分享呢一樣嘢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咧，頭先我不斷咁強調大齋期本身咧，就係一個咧放下嘅行動，一個咧讓我哋咧去面對困難或者挑戰甚至試探嘅時候咧，我哋咧即係我哋點樣藉住大齋期嘅放下咧，讓我哋去經歷。其實咧，我哋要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咧都冇辦法咧逃避試探，係冇人可以逃避試探。主禱文咧以前有一句説話咧，叫做不叫我們遇見試探，不叫我們遇見試探。但係其實新嘅翻譯咧已經改做不叫我們陷入試探，不叫我們陷入試探。點解會有呢個改變咧？正正係因為咧現代人知道咧，我哋其實冇可能逃避到試探，因為試探係充斥喺整個世界。但係我哋卻係可以咧唔陷入喺個試探嘅當中。可以唔陷入一個試探嘅當中，故此聖經咧就喺呢段嘅日子咧，就用一啲更加貼近原意嘅翻譯，就係提醒我哋咧，要喺禱告裏邊咧，我哋祈求主幫助我哋咧，唔陷入喺試探嘅當中，而唔係咧唔遇見試探，因為咧冇可能遇見試探，而要唔陷入喺試探嘅裏邊，我哋咧就可以藉住咧頭先所講路加福音嘅經文，耶穌面對試探嘅時候嗰啲嘅回應。作為咧我哋嘅參考同埋學習。咁如果我哋今日睇路加福音嘅經文咧，我哋可以睇到咧，耶穌面對試探嘅時候，佢作出嘅回應。當中咧，我哋都好熟悉魔鬼咧用咗3個唔同嘅試探咧嚟試驗耶穌。一個咧係牽涉同肉體嘅需要有關嘅，一個咧就係牽涉到咧權力同埋榮耀嘅展現。第3個咧就係甚至乎魔鬼會引用聖經嚟到咧話俾耶穌聽，喂，呢啲係神嘅應許嚟嘅喎，係咪一啲咁樣嘅試探嚟到去即係俾耶穌？耶穌點樣去回應呢啲試探咧？耶穌回應試探嘅第一個方式，其實如果我哋留意到嘅話咧，佢係用翻上帝嘅話語作為咧佢回應嘅方法。當魔鬼咧同耶穌講可以將石頭變麵包嘅時候咧，經文話耶穌話：經上記着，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呢一句經文咧，其實嚟自於《申命記》嘅8章3節，《申命記》8章3節。經文裏邊咁樣講，佢話：他磨練你，任你飢餓，將你和你列祖所不認識的嗎哪賜給你吃，使你知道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耶和華口裏所出的一切話。耶穌咧就用翻聖經嚟到去咧回應魔鬼俾佢嘅試探。然之後，當魔鬼引領耶穌上山，引誘耶穌下拜佢，並且咧話俾佢聽，會將權柄同埋榮華賜俾佢嘅時候，耶穌同樣都係用咧聖經嘅説話咧嚟到回應。到第3個嘅試探，當咧魔鬼挑戰耶穌，叫佢咧喺殿頂跳落嚟，證明咧佢係上帝嘅兒子嘅時候，耶穌亦都同樣用聖經咧嚟到回應。藉著咧《申命記》6章16節，
耶穌咧就指出我哋咧唔可以試探耶和華，或者魔鬼咧唔可以試探耶和華。我哋會發現咧，無論魔鬼用乜嘢嘅方式嚟到去試探耶穌，結果咧耶穌都用咧聖經嘅説話咧嚟到去作為回應。呢個咧係非常重要嘅，重要係啲乜嘢咧？就係咧，我哋翻咗教會咁多年啊，其實我哋有幾多時候我做決定係以聖經嘅説話作為我哋決定嘅基礎嘅咧？好多時咧，我成日都會聽到啲弟兄姊妹咧講過，佢咧會對信仰咧感到失望，或者咧覺得咧自己一啲經歷咧好唔如意，或者咧好疑惑點解咧上帝要佢經歷咧一啲咁樣嘅困難或者挑戰，總係咧會用自己嘅方法去思考，用自己嘅方法咧去解決問題。正如咧，好似我頭先話，我一開始係諗我自己用乜嘢去做呢一個大齋期嘅禁戒嘅咧咁樣。我都係咧諗下我自己有啲咩需要做，所以咧於是乎咧就去諗啦。結果有陣時你就會發現啦，原來你嘅想法唔一定就係你嘅想法，更加重要咧就係上帝嘅想法。但係上帝嘅想法嚟自啲乜嘢咧？就係聖經裏邊俾我哋嘅説話。坦白講，即使翻咗教會好長嘅日子，甚至乎咧作為一個牧師，有陣時我哋都唔一定習慣啊，用聖經嘅説話作為我哋思考或者解決問題嘅答案，或者咧以聖經作為我哋行事為人嘅一啲準則。可能咧好多時我哋都係同世人冇分別，就係用咧我哋世界嘅價值觀，用咧世界嘅判斷方法去幫我哋咧去做判斷。我哋咧唔一定係優先咧以聖經作為我哋考慮同埋回應嘅基礎，但係耶穌正就係要藉住呢一個嘅試探嘅過程，俾我哋發現，原來優先要考慮嘅就係聖經講啲乜嘢。聖經講啲乜嘢？究竟聖經嘅説話話俾我哋聽點樣去回應咧？點樣去行動咧？呢個咧就係耶穌去回應試探嘅時候佢所作出嘅行動。不過，如果咁樣完咗今日嘅講道嘅話咧，就有機會咧令到我哋大家走咗另外一個極端。個極端係啲乜嘢咧？就如果我哋單單只係用聖經嘅説話作為我哋思考同埋解決問題嘅方法嘅話，我哋咧好容易走咗另外一個極端，就係咧變成為一個律法主義嘅人。大家都知道法利賽人佢哋好叻聖經，佢哋一下下都話自己咧係用聖經嚟到咧作為佢哋生活嘅條件同埋咧考慮。結果咧去到一個地步咧，佢哋就只係咧照字面嘅理解咧嚟到佢咧作為佢哋行事為人嘅基礎，甚至乎咧係咁樣要求人，咁樣要求自己。所以咧我哋會發現咧，耶穌並唔係單單咧只係用上帝説話，佢喺回應試探嘅時候，佢除咗用上帝嘅話語作為回應之外，其實咧有一個隱藏嘅部分都係好重要嘅，就係耶穌同聖靈之間嗰個緊密嘅關係。耶穌同聖靈之間嗰個緊密嘅關係。我哋如果再留意經文嘅話，其實耶穌面對試探一開始係乜嘢咧？就係咧第一節話嘅4章第一節，耶穌滿有聖靈，從約旦河回來，聖靈把他引到曠野。原來耶穌呢40日受試探嘅開始咧，竟然係聖靈引領佢去到曠野面對魔鬼嘅試探。而聖靈引導佢之先，聖經話咧，耶穌滿有聖靈。正正因為佢滿有聖靈，反而咧佢就被聖靈引領嚟到去面對試探。我哋可以睇見，其實耶穌正係依隨住聖靈嘅指引嘅方向嚟到去前進，以至到佢甚至乎能夠咧迎向嗰啲嘅試探，勝過嗰啲嘅試探。所以要勝過試探，除咗我哋要對上帝嘅話語熟悉，同埋以上帝嘅話語作為我哋嘅考慮之外，更加另外一個嘅條件，就係我哋有同我哋嘅神有緊密嘅關係。乜嘢係叫同神有緊密嘅關係咧？就係咧我哋對神嘅倚靠同埋認識。喺我哋嘅生活裏邊，魔鬼常常都會指控我哋，引誘我哋，挑戰我哋。假如我哋如果同神嘅關係唔能夠好密切嘅話咧，我哋其實常常都會陷入喺一啲咁樣嘅試探嘅當中。例如咧，我頭先講，我成日都要做到好夜，其中嘅原因係啲咩咧？我總係覺得我啲工作做唔完㗎，
即係總係有好多嘢係要你去做，總係有好多嘢咧要你去做決定㗎嘛。咁有一次我同阿梅莉咧，我哋兩個喺度傾偈嘅時候，我哋都講啊，乜都揾你嘅其實，乜都係問你意見，乜都係問你話點做啊咁啊。於是乎咧有好多嘢咧，你真係咧覺得啊，我做錯咗決定咧，好大件事。或者有好多嘢咧，我哋會覺得啊，我一定可以做得好啲，因為尤其是我哋係服侍上帝嘅人，我哋更加覺得咧自己要將最好嘅嚟到獻俾上帝。但可能呢啲都係試探。個原因係啲乜嘢咧？唔係話我哋唔要將最好嘅嚟到獻俾我哋嘅神，而係乜嘢係最好咧？其實係由神去決定嘅，而唔係我哋自己去決定。我哋只係去盡力去做好我哋要做嘅事。但係如果我哋太過極端地去到一地步，覺得我一定能夠做好，我一定能夠完成，或者覺得我一定能夠勝過試探，或者覺得咧我一定唔能夠做好，我一定咧唔能夠咧可以好好咁樣咧嚟到去完成。無論係邊一樣，其實都係喺呢個試探當中。試探最重要嘅係啲乜嘢咧？就係帶嚟一個結果，讓我哋遠離咗神。呢個就係試探。讓我哋遠離咗神，呢個就係試探。所以要勝過試探嘅意思，就係要讓面對試探嘅時候，我哋同神嘅關係唔能夠，亦都唔會疏遠。呢個咧就係我哋能夠勝過試探嘅意思。勝過試探嘅意思就係我哋唔會因為面對住一啲嘅試探，以致到我哋同神嘅關係疏遠咗。因為呢個正正就係魔鬼想要達到嘅目的。循道衛理會嘅聖餐個其中一個理解係啲咩咧？就係咧，我哋今日聖餐係咪？聖餐對我哋嚟講咧，並冇任何神奇嘅效力嘅，冇任何神奇嘅效力。即係話咧，你唔會因為病咧食完聖餐會好翻啊！即係我哋咧好有罪啊，嚟食完聖餐咧就冇罪啊，完全唔係咁樣嘅理解嘅。我哋嘅理解聖餐咧係一個叫做恩典嘅途徑，或者一個蒙恩嘅工具。藉住聖餐，我哋作為一個蒙恩嘅人，我哋被提醒，我哋咧係蒙上主嘅恩典同埋救贖。因為洗咗禮嘅人先可以領聖餐啦，係咪？咁所以咧，能夠領聖餐嘅人，我哋係被提醒，我哋係領受緊上主嘅恩典同埋救贖。我哋咧常常都會聽到咧有啲弟兄姊妹講話啊，我呢段時間咧同上帝關係唔係好好啊，所以我唔係好想翻教會啊嘛。或者我呢段時間咧同上帝關係咧麻麻地，所以咧我唔係好想祈禱啊咁樣。但係咧聖餐正係一個咁樣嘅提醒，就係咧正正係因為我哋唔得，所以我哋更加要去到上帝嘅身邊。我曾經咧聽過一個咧患癌症嘅弟兄咧，佢話俾我聽，佢話咧佢患癌症嗰段時間咧，因為要做化療啊，所以咧佢食乜嘢咧嗰個感覺都係好差嘅。佢話咧佢食嘢落肚咧係食到啲生鏽味嘅，無論佢食嗰樣嘢幾好味都好咧，佢話佢食落去嘅時候咧，佢覺得佢食緊啲生鏽嘅嘢落肚，所以佢覺得好難食。再加上咧做化療嘅期間咧，身體同埋精神都麻麻地，所以咧其實進食咧對佢嚟講咧係一件好唔吸引嘅事嚟嘅。不過佢話咧，因為佢知道咧，正正係因為身體嘅軟弱，所以咧佢更加需要食嘢，令到自己咧有足夠嘅力量咧嚟到咧同疾病嚟到去抗戰。所以咧，即使嗰啲嘢幾難食，即使咧佢味道幾差，但係咧佢都會堅持進食嘅。嗰位弟兄咧，佢就係咁樣咧嚟同我去即係分享咁啊。同樣嘅道理，其實咧我哋屬靈嘅狀態亦都係一樣嘅。我哋咧總係有軟弱，我哋總係有面對試探，總係咧有混亂嘅時候。但係正正因為咁嘅緣故，我哋更加咧要翻到去上帝嘅身邊，去同佢建立一個緊密嘅關係，以致我哋能夠勝過試探，靠住聖靈嘅帶領，越過我哋自己嘅軟弱，去到上帝嘅裏邊。呢個就係耶穌佢俾我哋睇見面對試探能夠勝過試探嘅地方。我今日講題咧係天下無敵。如果要做到天下無敵咧嚇，如果睇嗰啲武俠小説咧，當然咧就係要對咧嗰個武學秘笈，佢所學嗰個武學秘笈咧要熟悉啦，對所練嘅武功咧要了如指掌啦，咁啊，越容易做到咧，就越容易咧天下無敵。甚至乎咧嗰個武功好簡單嗰步咧，都可以係咧即係做到咧天下無敵。我唔知咧大家有冇聽過咧有一種咧武功咧嚇，即係有一種咧健身嘅功夫咧，叫做鐵山靠啊！有冇聽過？
鐵山靠係咩嚟嘅咧？就係咧佢哋不斷咁樣練咧自己嘅嗰啲嘅即係馬步啦，同埋練自己咧即係膊頭呢一個力量嘅。佢練嘅方法咧就係將個膊頭撞埋棵樹度咁樣，係咁撞埋棵樹度咧練嗰啲力量嚟㗎嘛。咁咧就鐵山靠咧冇第二招㗎啦，淨係得呢招嘅啫咁啊。但係好多時咧練到鐵山靠嗰啲人咧，因為佢嗰種力量咧，除非你唔好同佢埋身打，如果唔係佢撞你一下你就瞓低㗎啦，其實得一招。但係嗰一招咧，如果練得好咧，係可以無敵嘅其實。各位弟兄姊妹，天下無敵最重要嘅並唔係樣樣都識，唔係樣樣都得，唔係樣樣都掂。最重要嘅反而係我能唔能夠熟悉我最基本嘅嘢，就係上帝嘅説話，同埋能唔能夠熟悉我哋同上主之間嗰份嘅關係。越係緊密，越係能夠幫助我哋嚟到去勝過試探同埋挑戰。所以唯有不斷咁樣嚟到做好我哋嘅基本功夫，做好我哋對聖經嘅研讀，做好我哋同上主之間嘅關係，我哋先至能夠真正做到無敵，唔怕面對挑戰同埋試探。所以對我哋嚟講，大齋期翻嚟，大齋期就係要讓我哋去做呢一個咁嘅學習同埋操練。各位弟兄姊妹，進入咗大齋期嘅時間，你有冇諗到有啲乜嘢你係需要學習放低嘅咧？需要學習咧，藉住放低呢一啲嘅嘢，以至到你同上主建立更加緊密嘅關係咧。例如咧，我都同大家分享過，舊年咧我同大家分享過嘅，就係咧我一啲嘅姊妹咧，佢咧曾經分享過，佢話咧佢40日唔睇韓劇啦，跟住佢就用咗嗰啲時間嚟去祈禱。佢話我多咗好多時間祈禱嘅，其實。我咧聽過啲年青人咧，佢話佢40日唔食麥當勞啊，咁啊，然之後咧佢就將嗰啲錢咧慳翻落嚟咧奉獻，係一啲年青人佢嘅學習。其實咧，我哋每一個人都總係有一啲嘢咧，我哋可以放低，以至咧我哋同上主建立一個更加緊密嘅關係。例如今時今日睇少啲手機，玩少啲，瞓少啲，多啲去關心下其他人。多啲禱告，呢一切都係幫助我哋去同上主建立更加緊密嘅關係。所以弟兄姊妹，讓我哋都藉住禱告，藉住安靜，藉住個簡樸嘅生活，我哋去問我哋嘅主，究竟我哋需要放低啲乜嘢？我哋需要點樣去更加尋求同佢緊密嘅關係，以致我哋能夠不斷咁樣去更新，以致我能夠真正做到天下無敵，唔怕試探，唔怕挑戰。個原因係因為我哋有個最好嘅師傅，就係聖靈與我哋同在，同埋帶領我哋，讓我哋都藉住呢40日嘅操練，讓我哋更加緊密建立同我哋嘅主嘅關係，讓我哋都做到天下無敵。